葉嘅甘甜咧，就喺嗰個單寧酸嗰度嚟。因為咧香港地咧太潮濕啊，咁咧啲茶葉咧就會發霉嘅，一時好一時唔好。烘一烘咗啲茶咧，就將個質量穩定啦嚇。而家咧我哋就加水煮啦。而家咧就開始咧就撞茶啦。如果我啲奶唔助熱咧，咁咧嗰啲奶咧咪將個奶茶降晒溫咯。我哋用個格西隔一隔佢啦，啲奶焦咧咪喺個兜邊啦嚇。試下吞下口水啊，口水更加甜咗㗎。呢一個感覺咧，我哋叫做齒頰留香，英文叫做 aftertaste。千祈唔好落糖喎。當酸性嘅糖放咗落去鹼性茶裏邊，佢會中和晒鹼性茶裏面嘅單寧酸，所以你就享受唔到齒頰留香啦。